歡迎嚟到呢個故事，我哋嚟睇下菲菲同佢部魔法手機嘅奇妙經歷啦。菲菲得到一部神奇手機，入面嘅遊戲永遠都玩唔完，真係好吸引。慢慢咁，菲菲連最鍾意嘅公園都唔去，足球都留喺角落頭封塵。佢唔再同朋友傾偈，每日只係望住個發光嘅熒幕。越嚟越孤單，突然間手機發出強光，菲菲被吸入熒幕王國，變成一個冇表情嘅木偶。熒幕王國入面全部都係冷冰冰嘅數字，菲菲覺得好驚，好想返屋企。呢個時候佢諗起現實生活嘅美好，諗起泥土嘅香味同奔跑嘅汗水，朋友嘅笑聲變成一把鎖匙。菲菲大叫一聲，終於打破咗熒幕嘅魔法。菲菲跌返出嚟現實世界，佢望住部手機，決定將佢放低。真正嘅快樂原來喺出面呀！菲菲同朋友喺陽光下奔跑，笑得好開心。